唔知你會唔會有時都覺得好似有啲嘢重重複複咁，就覺得好似有啲無聊咁，但係又唔係好知道感覺點樣咧？歡迎翻到嚟 KBGF TCG 啊！咁咧今日啊就想同大家開始呢個唔知道會係咩主題，唔知道有冇意義嘅呢個片啊！咁咧拍攝嘅時間咧係呢個深夜時分11月4號啦。咁點解喺今日咧都冇乜特別？純粹就係因為我今日想拍片，咁所以咧就係今日啦。咁簡單嚟講咧，之所以會想拍呢條片咧，就係唔知係咪可能係即係人大嘅，就覺得好似有好多嘢都我之前都想見過，然之後覺得好似好無聊，或者可能係呢個 dopamine rush，就覺得係即係嗰下就好似好有趣啦。即係例如係我哋呢個係一個 Pokemon 卡嘅 channel，所以咧都要同呢個 Pokemon 卡有多啲關係啦。咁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咧有時候即係好似可能覺得時間過得好快，可能你翻完工跟住放工，咁然之後咧咁就一日啦。咁然之後時間過得好快之後咧，最大嘅呢個影響就係你覺得 Pokemon 卡出新色嘅時間都好似好快咁，即好似係一 set 都未出嘅新色。咁其實就有 spoiler 講緊下 set，尤其是係在香港嘅觀眾，我哋好多時都又會睇日文嘅 set 啦，又會睇中文嘅 set 啦，又會睇埋英文嘅 set，咁就變咗好似好多時間都係出緊新色咁嘅款。而好多時候又唔係話啲圖透唔靚啊，又唔係話見到人嚟抽下有啲風，希望唔好太嘈。咁即係又唔係話圖透唔靚，又唔係話即係見到啲人抽到呢個閃亮亮卡牌咁，你都覺得開心。個問題就係咁就好似即係抽完就咁就係咁咯。咁所以我都唔知道，可能係會有啲問題咁，但係呢個大家都知道嘅，會有啲問題又冇新嘢嚟。但係有時都係覺得關呢個點解近排好似少出片咁，就係一嚟到我覺得條片咧最後會變成唔知道有咩主題嘅，總之就係你聽我講嘢咁，即可能翻緊工或者發夢嘅時候就可以做呢一樣嘢啦。你話係呢個今次出嘅呢個噴火龍嘅 set， 咁係 M2 同埋 M2A 啦，即係以日文嘅角度嚟講。咁喺呢啲噴火龍入邊，我自己唔係特別中意噴火龍啦，但係佢出嚟嘅時候，我覺得啲 style 都好特別啦。即係呢個 M2 入邊嘅呢個一張手晒3隻嘅噴火龍固然啦，好靚固然係大家都好中意啦，點解都好大嘅卡牌啦。咁然後去到呢個卡通風格嘅呢個 M2A 嘅呢個 Chase， 咁我自己都覺得係一張好靚嘅卡。咁 M2A 嘅 Chase 大家都知道嘅，佢英文版因為會喺呢個噴火龍嘅呢個 UPC、SPC 入邊啊，咁所以其實偷跑嘅圖出咗嚟㗎啦。聽講印刷嘅呢個質素咧就普普通通，真係差啦。以呢個美版嘅一向表現嚟講，我見到好多人都開始去湊落去 grade 啦，我都覺得好戥大家開心，但係唔知點解可能係我又冇覺得好想要啦。可能始終都係個噴火龍嘅卡。對我嚟講，我而家好想要嘅可能係揾到一個怪力嘅卡，即係9倍嘅怪力啦，或者係 CP 系列嘅怪力，係一個靚嘅漩渦，可能對於我嚟講係更加有滿足感，更加想要啦。咁所以就有時覺得即係呢個睇通透啦。因為我自己咧就好多嘢都覺得幾好啊，然之後就咁樣都冇話非常之想要。咁但係就唔知係咪冇問題。即係呢個就翻去呢個近排咧出片好似比較少啊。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咧，因為覺得好多時好多嘢都好重複，一直翻工都係覺得好似每一日都做緊同一樣嘢，跟住就覺得好無聊。係因為我冇細咪睇緊條片，咁我就唔知道。我自己係覺得每一日都做重複嘅嘢，我唔好接受到啲人做下份工做廿幾年咁，所以身邊都有同事係咁樣噶啦。咁但係你又知道，有時有啲嘢你係要即係有翻咁長嘅經驗，有翻咁長嘅歷練，你可以見過好多唔同情況，然之後再識得係點樣應。咁我覺得即係你嘅卡牌世界呢個花期嘅週期其實都應該係咁。你見過多啲嘅時候，就可能會覺得啲嘢更加重複咁樣，所以都唔知道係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啦。咁都事先講戴定頭盔，我覺得咧，你去聽呢個網上面咧，即係好多人講唔同嘢啦。即係你而家聽緊呢個 channel 咧，都係一個你唔識嘅，可能冇見過嘅人喺度講嘢。咁對我嚟講，你要喺網上面啲值得聽嘅人去講嘅嘢，咁先有意思啦。如果我講嘅嘢有冇意思咧，咁我
聽下咯，啱聽唔聽，唔啱聽咪唔好聽。咁人生就係咁啦。咁翻返我哋呢個，咁再講緊呢個主題，咁就關於呢個我呢個主題就講緊我先都覺得即係好重複嘅，每一日都係差唔多時間起身，然之後差唔多時間就翻工啦，咪存在喺呢個辦公室度溝通，咁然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翻屋企啦。我覺得即係有啲冇，可能係份工唔啱啦。咁但係點都好啦，份工啱唔啱咧，都係要翻嘅。至少喺賺到多啲錢之前，都係要翻。我覺得即係可能有啲人好中意，好熱愛工作，好中意佢份工，覺得呢個好有意義啊，識朋友啊，或者佢覺得即係佢工作嘅本質本身好有意義啊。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份工咧都係一個工具價值嘅體現嚟嘅，意思係出糧。頭盔都戴多次啦，我覺得應該去聽成功嘅人，即係你做緊你想做嘅嘢嘅人去講嘢。咁我咧就即係叫做經喺各方面咧都係經驗上淺嘅人，咁所以咧，如果你想要知道想即係睇下其他人嘅過程咧，咁都可以聽下嘅。但係你話要有啲咩學習咧，咁都好老實講，我覺得我有冇乜嘢俾你學習到？應該除咗呢個咁無聊喺度唔知做啲乜嘢，係。我咪現實生活唔講呢啲係好奇怪嘅，因為你同人講話你嗰朝9晚5做份工，因為我覺得好無聊，咁啊即係都好多人去講，或者可能即係唔知點解你揾到個 channel， 然之後可能你諗住打 comment 嘅啦，你可能打啲 comment 都係個個人都係咁噶啦，咁都係做翻20零30年，即係當你20幾歲讀完大學去22歲。一個22、23歲咁出嚟做嘢，咁呢個根據呢個，因為大部分地方即係香港大部分公司咁樣，可能60、65歲退休，咁都唔做翻40年咯。咁即係咪退休咁？即係好似個個人都係咁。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個好 broad 嘅 generalization 嚟喎。因為有啲人做醫生，有啲人做老師，咁都已經唔係個個都係咁啊。即係其實都已經好大分別噶嘛。咁同埋因為會話個個都係咁，咁所以咁但係。都唔等於即係我或者即係在座咁多位都要係咁啊嘛，都冇關係嘅。我覺得係即係你話即係呢個 average 嘅人就係所謂嘅個個人啦。點解你要 care 個 average 人講咩咧？咁好老實講 ，average 嘅人唔會玩 Pokemon 卡咯。大部分嘅人係覺得呢啲係細路仔嘅玩具，係冇乜價值嘅嘢嚟噶嘛。玩完咗抌垃圾桶就算嘅嘛，咁所以如果咧你想話要做啲個個都做緊嘅嘢，咁咧唔該你抌晒你啲卡去啦，又或者唔會將你啲垃圾嘅卡咧抌咗去之前咧就賣俾我啦，市價7折我會同你收嘅。咁係，咁所以如果你好想買齊你啲冇用嘅卡，等我同個個人一樣，係個個人大個咗都玩玩具噶啦，你儲咩儲？然後呢個咧就係個個人咧。KBGFTCG@gmail.com 或者 IG Threads DM 我會同你收你啲冇乜用嘅卡，等你可以成為呢個 average 嘅人。係啦，除咗呢個即係個個人都唔會，即係大部分人都唔做 Pokemon 卡之外，咁仲有另外一啲即叫 average 嘅嘢，你就係好多人都係。叫做魚青咯，魚光族咯，或者係你直情有好多信用卡，咁呢個係 average，個個人都負債噶啦，你又唔會跟，咁所以我覺得真係講個個人都係咁，冇乜意思嘅。咁我覺得最重要嘅叫做人生嘅這個遊戲，呢個養成類遊戲，咁係其實係個個都唔係咁咯。咁不過睇你點樣思考呢個問題，咁所以可能呢個就係因為呢排諗緊嘢啊，因為某程度上覺得好似好多嘢都唔知有咩意義咁，所以就即係呢條片我都唔知有咩意義，係咪如同呢個片嘅呢個主題一樣，我係唔知道係有咩意義嘅。但我有時意義就係即係去思考下呢件事情嘅時候，都諗唔知都好啊。咁翻去呢個工作嘅意義，呢個 channel 咁都講多啲，因為關於 Pokemon 卡嘅嘢。我覺得
工作嘅話，工作嘅意義係咪就係即係揾錢啦，買 Pokemon 卡啦，然之後開卡鋪啦。咁我覺得都可能係唔少即係叫玩卡嘅人嘅呢個心路歷程。因為好多人一開始玩卡都係即係朋友有玩開，或者你係呢個玩咗 TCG Pocket， 跟住之後就決定要加入呢個實體卡牌嘅世界。咁即係可能你細個睇過呢個動畫嘅 Pokemon Go 出現嘅時候咧，你又決定去探索翻呢個卡牌啦。咁比如我講，我嗰時有玩呢個 Pokemon Sleep 嘅，咁即係個瞓覺嘅時候可以儲分嘅遊戲。然之後可以餵卡比獸，係儲咗啲分咧可以換 Pokemon。然之後咧，啲 Pokemon 會收集素材，收集完素材你可以餵卡比獸食飯，係咁細個咁嘅遊戲。我嗰時喺 Discord 入邊咧，都有喺唔同嘅 group 入邊睇攻略啦。咁就見到有人儲卡啦，我諗起咧我以前細個嘅嗰啲卡牌啦，咁所以咧就又翻咗嚟呢個儲卡牌嘅世界。然之後回歸呢個卡牌世界之後咧，咁就又再發生好多各樣嘅事情啦。咁呢啲各樣嘅事情咧，都唔係今日呢條片我想講嘅重點。咁所以咧就都唔多浪費時間喺嗰度啦。咁今日主要咧想講嘅都係啦，即係到底即係一嚟呢個係我都唔係好知道有咩意義嘅事情啦。希望唔好悶親大家啦。我覺得即係甚至你可以話即係思考緊你嘅工作有冇意義嘅呢個問題，到底有冇意義啊？係咁係呢個。我就係諗埋晒啲咁奇奇怪怪嘅嘢。咁另外一樣，即係我近排即係可能都出得小片，即係除咗一嚟，我覺得有好多即係我做緊嘅嘢，其實都好重複。咁呢排即係搞格仔鋪，咁格仔鋪嚟嚟去都係嗰啲嘅啫嘛，就係你收人哋 collection 啦、標價啦，然之後拎佢上架啦。咁上完架之後咧，咁影張相咁同大家講，今日又有呢啲新卡上架啦。咁就大家可以睇下啦，係咁先，拜拜。係咁就主要係做緊呢樣嘢啦。咁其實咧都好重複，不過我覺得始終見到閃靈靈卡牌咧，咁又開心過即係翻工嘅時候對住各種奇奇怪怪嘅事情。咁就但係目前嚟講咧，都係翻工真係比較多錢。距離我想開卡鋪咧，都仲要儲多好多貨。同埋我覺得喺香港做呢個實體門市咧，都係風險有啲高。咁但係啲實話都未一撇嘅嘢唔講住，亦都唔係呢條片嘅主題啦。我覺得即係唔知道你平時睇開啲咩 channel 啦。有時可能即係我唔知係咪我嘅問題啊。有時會覺得可能大家都講緊嘅話題，咁即係大家已經講緊啊嘛，咁就唔需要我又講咁樣啦。咁同埋即係都係同一個話題，有啲咩好講啊？即係例如呢排有多數睇係呢個英文嘅呢個 Pokemon 嘅 channel 啦，因為我唔係好識好多即係講廣東話即係香港嘅 channel，或者台灣就都少睇，好多大部分都係開箱嘅片，咁我就自己有興趣，又唔係真係好大。你話會新 set 出嚟嘅時候，即係我對於我呢啲咁黑仔嘅人嚟講咧，抽身啲咩都冇好嘢噶。咁所以咧，我係睇人哋啲片咧，睇咗就當抽咗，咁想象下自己抽下。咁所以咧，可能就即係每一個新 set 出嚟嘅時候，咁咪睇幾條咯。咁你想睇幾多咧？都睇都係咁噶啦，多數都係700卡，然之後普通嘅 rare。然之後開卡嘅嗰個人基本上就冇賺到咩錢咁樣噶啦，連打平都唔會噶啦。咁但係可能佢哋好享受呢個過程，咁我覺得好正常嘅。即係有時即係唔係樣嘢都可以評估緊你到底係咪即係賺翻嗰嚿錢噶嘛。即係例如好具體，即係香港人好中意去旅行，咁即係你冇理由你去完旅行之後話去完呢次旅行之後我用咗即係當用咗萬零蚊去日本咁樣啦，因為你冇翻即係除非你諗住同人做代購啦，咁呢個唔計算啦。即係單純從你個普通人去旅行，你唔會話用完萬零蚊去日本之後，我到底賺到幾多錢咧？咁即係唔做呢樣嘢噶嘛。所以我覺得開卡盒呢啲一類都其實係即係性質類似嘅，因為開嘅時候開心，有呢個期待嘅感覺，又係呢個好似一日開始咁講一個多巴胺嘅呢個 dopamine rush。其實我覺得係視乎你經濟狀況咁，同埋即係視乎你個人係咪中意。叫做去測試自己嘅運氣咧，咁都有唔同啊。咁我自己咧就唔好啦，我啲運氣已經測試過噶啦，就係差咁樣咯。咁所以咧，既然係差嘅運氣咧，我哋唔需要再測試噶。咁所以咧，我有時睇片睇開箱開完咁就幾好啊！佢又中咗呢個高罕有道嘅卡，
咁就幾好啊！咁睇完就後生嘅。咁咧我自己有時睇嘅就係啲人有時會講下呢個 market 啦，或者係即係類似呢一類，即係純粹係一啲可能想法、一啲個人經歷嘅嘢啦。咁有時都會睇下呢片嘅。咁目前咧係英文嘅呢個 channel 們咧最熱門嘅話題就係講緊 reprint， 講緊補貨。咁香港嘅呢個入貨嘅嗰條線咧，就同美國係唔同嘅。據我所知咧，香港係跟新加坡嗰邊嘅補貨嘅。咁新加坡係跟邊邊？係即係再上係直接跟美國啊？你跟歐洲嗰邊咧？咁我就唔知道。我呢啲小薯咧係唔會知道呢咁嘅嘢。咁就係當你去諗呢個，即係個個人都講 reprint 啊，即係嗱咁即係快講啦。我自己覺得呢個 reprint 咧對香港嘅嘢嘅市價都冇乜關係嘅。同埋而家啲嘢咁高，啲嘅本身啲價即係原盒類嘅嗰啲個價咁高，佢 reprint 完之後其實我都唔知佢會跌到幾多。咁即係一嚟就係而家有啲 rumor of reprint 啊，咁即係首先等佢係真嘅先算啦。咁同埋即係平嘅話，咁大家買多啲咯。係件好事嚟嘅。咁第二樣咧，個個人都講緊嘅呢個咧，就係呢個跌市出現啦，全部嘢都跌到零啦。係，所以咧，如果頭先咧你覺得你仲未諗住買你嘅 collection 嘅話咧，咁嗱而家我就你可以賣俾我啦，市價7折，大約啦，睇下你有咩卡，市價7折。如果你係包橋或者另外有包 crate， 請你搵 KBG 及 TCG@gmail.com 就嚟賣你啲卡俾我啦，因為全部嘢都就嚟跌到零嘅啦，你跌到零之前賺得1蚊得1蚊，請你賣晒你啲卡俾我，係啊，就咁呢個廣告就完結啦。咁而家即係個個人都講緊呢啲啦，應該都係好主流嘅話題啦。咁成日都有啲人覺得卡牌會跌到冇錢嘅啦，呢個就係個個人都係咁諗啦。你要唔要加入個個人嘅行列啦？咁都係賣晒你 collection 有7折市價收購你嘅 Pokemon 卡牌，或者我識嘅話咧 One Piece 啊、Lorcana 啊都可以賣過嚟嘅。咁可能成數冇咁高嘅，咁但係反正呢啲都係就嚟歸零嘅，同埋個個唔係個個人都玩呢啲咁嘅嘢噶嘛。咁所以咧要加入個個人嘅行列咧，都需要賣晒俾我噶啦，或者抌落垃圾桶啦，理得你。反正有我嘅機卡。咁樣即係廢話之外咧，就另外咧都 popular 啲人會係英文嘅呢個 YouTube 咧，就係好似講卡講到好似講股市咁啦，即係其實都係喺 TCG Player 嗰啲咧揀下啲卡啦，讀下條 chart 俾大家睇啦。咁咧就係呢啲。今個星期呢一張卡又升咗100% 啊，然之後嗰邊嗰兩張卡跌咗25%，然之後咧另外呢一張卡跌咗50%，就嚟跌到0添啊！地球又話湮滅啦。咁係多數都係呢啲 content。咁你話我係咪冇做過呢啲 content 咧？咁又唔係，即係你抄翻呢個 channel 嘅呢個 history 咧，咁我都有講過呢啲題目嘅。你話我嗰時講係咪有咩錯咧？冇嘅，呢個 market prediction 咁有啲啱，有啲錯咯。係到而家我都繼續覺得咧，而家英文版有啲 AR 咧係呢個5蚊嘅呢個美金嘅，即係可能40-50蚊港紙啊。我都仍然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即係如果你有辦法，你識點樣去用外國嘅網站去買咧，咁你揀到張靚嘅，其實我都仍然係覺得抵嘅，即係你卡包嘅價錢仍係咁貴嘅時候咧，咪你仍然係有你中意嘅 AR 咧，都應該要買。不過咧，我就唔係嚟推銷你呢個卡牌嘅，所以不過咧，我都有賣卡，係去網站啦、去格仔鋪啦、傾傾卡啦、description 入面全部都有啦。咁但係咧，我哋去翻呢個覺得。有時啲嘢好似冇意義，即係我就唔會想拍片嘅，即係好似大家都講緊，咁講嚟做咩咧？或者我有時都聽咗覺得，好似即係呢個即係講解下呢個 market，講解下而家有啲咩卡係可能急升得好快。咁即係可見到有唔少 fresh 嘅 account 都係嘅，即係香港嘅其他人啊，佢哋 fresh 嘅 account 就係喺呢個 Twitter 上面啊，而家叫 X 啊。喺 X 上面揾呢個日本人，佢哋自己有啲 account 係講即係日本嘅市況，咁咧佢哋就會即係可能 screen cap 啊呢個 X 上面嘅呢個條文啦，咁就將佢翻譯成為呢個中文啊，因為貼去佢哋嘅 fresh account 咁樣咯。咁其實咧某程度上咧都係一樣，都係report 下到底啲嘢升咗啊、跌咗啊，定係 sideways 啊咁樣。咁咧有好多時咧，我就會見到咧，都係即係幾個呢個唔同嘅 account 咧，都係 share 呢個 X 上面發文嘅呢個人嘅嗰張圖啊。咁又變咗有時，因為我本來想講嗰張卡嘅，咁見到人講咗，咁我就唔想講啦。我都唔知道呢件事係咪一件好事。
但可能可以減少喺 Threads 上面嘅廢文嘅數量，咁可能都係件好事。咁然後因為有時都諗，即係呢啲叫做報道價格，其實都係即係喺呢個一個時間點上面嘛。咁就我哋話呢個 Pokemon 嘅 Print Cycle 咧，多數都係3年度啦。大部分嘅人咧都認同，即係喺一 set 卡去 out of rotation， 即係以呢個 TCG 比賽嘅 rotation 咧嚟做一個 cycle 咧，咁多數嘅卡喺出咗 cycle 之後咧就唔會 reprint 啦。咁然後咧就繼續有出新 set 啊，又成啦。咁我又覺得好似即係講嚟講去都係呢啲噶啦。咁就係原盒某個時候升咗好多，過一排之後，佢跌咗好多，啲人就即刻報告，好似跑新聞咁，即刻報告俾你睇。跌咗咁多就你跌到0啦，地球又就嚟毀滅啦。然之後過咗一排之後咧，就係佢又升又突破新高啦。然之後咧佢又跌啦，地球又毀滅啦。我自己覺得成件事好似好無聊，咁同埋咁就唔特別想講。咁然之後仲有另外一個即係都常見嘅呢個 topic 咧，嚟講下呢個未來有啲咩新嘅產品啊，有啲咩新嘅卡 set 啊。咁我都有拍啲片嘅，咁咧我見到咧唔少即係可能在座各位啦，都有興趣，一齊睇下呢個新嘅卡啦。咁你聽下我講下，因為有啲係我同卡上面嘅 Pokemon 嘅一啲經歷啊，進行打遊戲嘅時候一啲經歷啦，咁我有同你講下啦。一齊睇下啲新卡，咁就睇下咯，娛樂嚟噶嘛。可能大家返工等車無聊啊，放工等車就瞓着啊，咁嘅時候咧就可以聽下。咁同埋咧，我自己覺得咧，我都係一個即叫做點啊，low energy 啲嘅人，即可能大部分呢個玩卡又應該未必係嘅。玩卡我都覺得唔少 I 嘅人都喺度嘅。但唔少 I 人咧都有辦法，即係至少喺片入邊咧，就好似呢個非常之有精力咁樣咯。咁我又做唔到呢樣嘢。你就算開頭嗰幾句係咧，咁去到中間呢度咧，你都可能準備瞓覺嘅。咁同埋咧，我有同事啊、朋友啊，就反映咧，佢覺得我講嘢好快。咁但係我又覺得真係好快嘅，係唔知道。咁所以咧，如果你有 comment 咧，你可以喺下面話俾我聽，到底我講嘢係咪好快？或者你可以話俾我聽，你而家聽緊呢條片嘅時候咧，你個 speed up 咧係去到幾多啦？咁我自己啊，我聽呢個廣東話 channel 嘅時候咧，有時會搞1.75。如果好專心咁樣淨係聽聽條片嘅話咧，我有時教乘2嘅，因為我個人冇乜耐性。如果乘2都聽得明嘅話咧，就唔要乘1.5咁樣。咁所以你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你平時聽開幾多？有時我都好奇，因為我自己睇唔同 channel 嘅時候咧，都有呢個唔同嘅倍數嘅。有啲人咧，可能都係講嘢本身快啲嘅，咁就唔可以再較快咁多。咁有啲人講嘢咧，本身係慢啲嘅，咁所以咧就要較快多啲。或者 volume 都係嘅，我而家都好努力咁，每一次都用呢個差唔多嘅 set up 啦。咁希望咧就可能大家 auto play 嘅時候咧，就唔會突然之間要較大聲，突然間較細聲咁樣啦。係我哋而家已經離題，唔知去咗邊度。咁咧就翻去呢個 channel 出片啊，翻工啊，儲卡啊，劇透啊，新 set 啊，各種其他嘅呢個 Pokemon YouTube channel 佢哋會睇到嘅 topic 咁樣。咁所以我自己有時都諗，咁我呢個 channel 到底要做啲乜嘢咧？咁咧我自己咧都係冇任何答案嘅，就。如果有咁多都係啲咁無聊，唔知道有咩意義嘅片咧，咁都唔知你哋仲會唔會有興趣？應該都冇乜㗎啦。咁係正常嘅人咧，都知道要聽一個成功嘅人士講嘢。咁我呢啲咧，都唔知發生咗咩事。可能我能夠表演俾你睇下如何撞板咁樣，唔知有咩意義，唔知對你有嘅生命有啲咩價值。可能呢個都係網絡垃圾入邊其中一堆。咁就諗唔到有咩好講。總之咧，如果你都中意 Pokemon 卡嘅話咧，咁我有賣卡嘅 kvgftcg.com， 咁咧我仲要賣呢個日文同埋美版嘅 Pokemon 卡。如果咧你想要成為呢個普通嘅每個人咧，想要買晒啲 collection 嘅話，你請你係 IG 啦、Threads 啦，或者 send email 俾我，就同我聯絡。咁 offer 俾你市價係7成，因為所有嘢都就嚟跌到0噶啦。咁所以市價係7成咧，實在對你哋太好啦。咁所以如果想買卡嘅話咧，都歡迎聯絡我。
我咪而家都 run 緊呢個，就除咗網店之外咧，都仲有格仔鋪啦。咁就即係地址嗰啲 link 啦，全部都係 description。咁我哋下次再見，希望下次唔再係一條咁唔知有咩意義嘅片啦。拜拜。